最近就收到廠商寄嚟幾套產品做開箱測試 EVPad 12嘅電視盒子。我對上一次咧用電視盒子呢樣嘢咧就已經係小米盒子嗰個年代啦，記得係第一代添。嗰陣時嗰部咧裝少少嘢就會令到你慢到唔係好想再用佢噶啦。之後我就換咗 Apple TV 啦，然後再換咗 Google Chromecast 嘅，最後就有 Smart TV 嘅出現，我就冇再用呢啲嘅盒子啦。今日咧就睇下呢個新嘅產品會係點樣先啦。本來咧我都唔係話特別想拍呢個 product 嘅，因為我自己唔係咁熟啊，同埋呢類型嘅產品好似好容易會涉及一啲版權嘅問題，所以我都猶豫咗好耐嘅。但係我就發現啦，原來香港好多零售店咧都會有出售呢個產品嘅。既然其實佢都係可以喺香港嗰度賣嘅，咁就都做個測試啦。咁我記得咧都有啲留言咧問過我呢啲電視盒子啦可唔可以裝模擬器啊？嗰時我就冇啲電視盒啦，我就測試唔到嘅。咁依家就可以同大家測試一次啦。咁我開箱睇下佢裏邊有啲咩先。裏邊就有部主機啦，一個遙控器啦，一張好好睇嘅說明書啦，仲有一條 HDMI 線同埋一條 USB-C 線，仲有一個火牛嘅。而佢呢個火牛呢，可以換到其他唔同嘅頭嘅，例如係三腳頭啦，或者係兩腳頭都得嘅。咁一撳佢呢個 lock 呢，扭一扭呢，你就可以換到三腳頭啦，或者兩腳頭都係用到嘅。產品嘅前邊呢，就會有一個顯示時間嘅 display， 後邊就係一個 USB-C 嘅供電頭。我都做過少少 research 嘅，有啲機呢唔係用 USB-C， 一定要用翻佢原裝嗰個圓頭用嚟插火牛。相信你唔見咗嗰隻火牛呢，都會幾麻煩嘅。一個 HDMI 嘅接頭啦，個盒嗰度同個網頁呢都會寫係 8K， 但係唔知點解呢，喺部機嗰度咧寫 HD 嘅。咁一陣就睇睇佢咩料啦。仲有一條光纖線嘅插頭，同埋一個1000M 嘅 LAN 線頭。咁佢仲有另外一個版本咧，叫 EVPad 12 Lite 嘅 Lite 版本咧，就係行緊100M 嘅 LAN 線。咁呢個 version 就會係高級啲啦。仲有一個 AV 頭 ，AV 頭嘅意思係咪即係話 headphone 用咧，或者係我嚟插喇叭嘅咧？側邊就有一個 USB-A 嘅插頭，同埋一個 USB-C。仲有一個 micro SD 嘅卡槽，用嚟做一啲嘅擴充啦。相信你可以插埋個 hard disk 落去用都得嘅。背後咧佢又寫係用5W嘅電啦。如果用5W嘅電咧，應該尿袋都會推得喐嘅。我用個尿袋睇下會唔會着到部機先。咦，佢真係着到機嘅喎。咁如果尿袋都推得喐嘅話，可以做啲咩？OK，未諗到住。如果呢部電視有 USB 3.0 啦，亦即係 USB 藍色嗰個 USB 啦，咁3.0嘅插頭呢就係5W嘅，咁所以呢就可以直接插落去呢，就可以用到部機噶啦。咁啊開機睇睇先。咁揀翻香港嘅繁體中文啦。個遙控就需要同部機配對嘅，咁啊撳左右啦 ，step 1就係，咁然後咧就撳 OK 就可以連接到噶啦。開部機之後咧，你會發現啦，佢裏邊都冇咩特別嘅，都係一啲好正規嘅軟件啦。可以去 Internet Explorer 嘅呢個 browser 啦，入到去你見到 Google 嘅搜尋嘅版面，咁打個6字，然後你就會見到有啲 link 彈咗出嚟啦。咁佢裏邊咧就會有一啲嘅 app 可以俾你裝到嘅。我發現咧佢個 remote 咧仲可以做一個滑鼠嘅效果。你只要喺個 remote 度撳一個掣咧，個畫面就會有個鼠標出現，然後咧你就可以喐動個 remote 作為一個滑鼠嘅效果。之後咧就到遊戲測試嘅部分啦。佢咧就有個 micro SD 嘅卡槽啦，咁我就入張卡落去睇下佢可唔可以安裝到一啲模擬器先。去呢個位置 USB， 你就可以睇翻 hard disk 嘅內容啦，或者係 SD 卡嘅檔案嘅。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安裝一啲第三方嘅 APK。咁就試下 Super Model 3得唔得啦？如果得嘅話就正，可以玩 Spy Out。咁結果咧係裝唔到嘅。
咁試埋 Dolphin 啦，如果裝個 Dolphin 又可以打跟揼，結果都係唔得嘅。咁試埋呢個 PS2 嘅模擬器啦，裝到又可以打跟揼，咁結果咧都係唔得嘅。咁 Dreamcast 嘅模擬器 Finecast 咁試埋佢啦，都裝到喎。咁最後試埋 RetroArch 啦，咦 OK 喎，RetroArch 佢又可以俾你 download 到啦。咁的話呢，佢都可以玩到一啲街機遊戲嘅。玩到街機遊戲，梗係要插翻個大掣啦。一插入去呢個 menu 呢，已經可以控制到噶啦。不過但係唔知點解呢，反而入到 RetroArch 入邊呢，佢係用唔到嘅。真係唔知點解，之後再睇翻咩原因啦。RetroArch 入邊咧就連 remote 都用唔到嘅，最後就插翻個手掣啦，就可以用到啦。佢裏邊咧都要做一啲嘅 update 啦，同埋 set up 嘅。咁依家就快速咁搞咗佢先啦。首先咧就試一試 Crazy Taxi 先啦。咁聽嗰啲爆音，睇嚟佢都行得好辛苦下嘅。然後咧就試埋隻跟揼啦。都係好慢，唔係好得，可能太貪心啦。始終都係 3D 遊戲，比較硬件需求比較高先可以玩到。咁試下啲 2D 遊戲啦，試下隻拳王98先。2D 遊戲咧真係 OK 嘅，都順嘅。最後就試多隻超任嘅亂馬啦，都係行到冇問題嘅。我覺得咧 TV Box 嚟講咧，真係好睇個人嘅要求。好明顯咧，我嘅需求咧就比較少嘅。咁如果我自己嚟講咧，希望就佢可以睇到意大利嘅節目就更加好啦。咁我對個產品咧都會有少少不滿嘅地方嘅。咁佢寫明咧佢有 8K， 佢送俾你嗰條咧就係 HDMI 2.0嘅線嚟嘅，只可以行到 4K。呢點咧就真係有啲不足嘅。不過咧，但係其實都好勁噶啦。咁亞洲、東南亞嘅節目咧都可以睇到。仲可以有7日嘅回看嘅功能啦。至於遊戲嘅方面呢，佢都唔係整俾你打機嘅，只不過係我夾硬嚟去做遊戲測試咁解啫。所以有啲嘢玩唔到呢都好正常嘅。舊 game 呢 2D 遊戲呢，其實佢都可以 handle 到，可以玩到嘅。至於 3D 嘅遊戲呢，就真係唔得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同埋留言支持下。希望呢都會有更多嘅機會啦，測試到其他更多大牌子嘅產品啦。如果想買呢個 product 咧，對呢個 product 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 click 下邊個連結去購買嘅。用埋呢個優惠碼咧，就會有95折嘅優惠。我冇格過價，其實我唔知抵唔抵嘅。咁如果用埋個優惠係抵嘅話咧，咁就 click 下邊條 link 嗰度買啦。今日呢條片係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想支持呢個 channel 繼續運作，可以 pay me 或者俾 super fans 課金支持嘅。如果唔想課金，都可以俾個 like 或者留言講聲加油。今日呢條片係咁多啦，下條片再見，拜拜。